馬上為大家介紹我哋第一個環節嘅演講嘉賓，佢就係 Mr. Jeff Tai，Foti AI 銷售主管。喺我哋人工智能市場分析當中啊，呢個角色非常之重要，唔單止咧可以快速處理同埋分析大量嘅數據，仲可以識別埋潛在嘅趨勢同埋模式，咁等企業咧可以及時進行調整策略。而 Jeff 將會帶領我哋深入探討人工智能喺市場分析同埋決策當中嘅角色，咁等大家知道點樣可以利用大型嘅推斷模型去獲取可行嘅策略，而同時間亦都將人工智能整合到業務嘅運營當中。呢個時候，有請我哋全場來賓一齊以熱烈掌聲歡迎 Mr. Jeff Tai 嚟到台上，歡迎 Jeff。午安啊，咁多位，食飽飯啊，係啦，咁其實我係 Jeff 啦，咁我就係今次嘅頭先你哋手機嘅一個 transcript 嘅一個 provider 嚟嘅，係啦，咁首先介紹我哋公司先，容許我介紹翻，咁我哋咧公司咧其實就係專去為香港嘅一個語言啦去做嘅一個 startup 嚟嘅。咁點解會咁講咧？其實好多 marketers 咧都有問過我哋啊，其實除咗 AI 可以幫我去撰稿啊，或者係寫一啲 social post 啊，其實可以做到啲乜嘢嘢啊？咁好多時咧都會反映翻俾我哋知啦，就話喂 AI 咧好似唔係好識睇嗰啲網絡嘅潮語喎，甚至乎有啲電話嘅錄音啊，或者係做 survey 嗰陣時咧講一啲好 mix 嘅一啲廣東話加英文啊，甚至乎講一啲有啲字根本係完全 transcribe 唔到嘅。譬如你哋可以開著手機，我講一個扯字，講一個 hea 字，呢啲字咧全部都係 transcribe 唔到。咁我哋就係做嗰個橋樑咧，代表住香港咧，去令到大家可以明白到廣東話嘅 AI。咁但係今日呢個問題咧係有少少唔同嘅。嗱，不如我講一講翻做 market research 先。好多時都有好多 marketers 會同我講話做 market research 今時今日真係好困難。難喺邊度咧？睇睇先。嗱，今日有好多嘅 sponsor， 我都要小心啲講。咁第一個就係 Google Search， 好多時都會話哇，用 Google Ads 啊，用 Google 嘅 search， 我就可以知道其實邊啲人 search 我哋嘅資料會多啲。咁但係又會有好多做 social listening， 我會睇網絡嘅聲音啦，會睇 IG 啦，睇 Facebook 啦，睇好多 forum 啦，去睇下有冇去講個 brand 喎。咁跟住咧又會有傳統嘅紙媒啊，或者係叫做官媒咁樣，我做好多 branding 啊，做 promotions 啊，去做啲發布啊、新聞稿啊，都會係 through news 喎。咁但係翻嚟啦，自己 in-house 我哋有好多自己嘅 data 嘅喎。好多時出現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啦，我做晒上邊3樣嘢，但係點解我哋銷售額會唔好咧？咁就係永遠就係一個 internal data 嘅問題。咁去到 internal 出問題話會點啊？不如揾翻一班有 loyalty 嘅客戶。一陣間個 section 就會講 loyalty 啦。咁我哋就做一做個 survey 啦，睇一睇邊個好啲。咁其實啦，都想大家諗一諗啦。咁多樣嘢，我信邊個好啊？個個都話自己最好喎。係啦，咁其實呢度咧就係一個比較客觀啲嘅分析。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我哋見到譬如我比較年長啲啦已經，咁我咧就唔會去睇講 social 任何嘢，亦都唔會 share 嘅。但係 instead 咧，我就會去做 search， 譬如我想買啲咩，我直接 search 個 website， 我就會 go ahead。我會稱之為我自己一個 hidden 嘅 intent。但係喺 social listening 嗰邊咧，真係有一班比較踴躍啲嘅 netizens， 佢會不斷去發表佢哋嘅一啲意見啦，發表佢哋嘅一啲開箱嘅感覺啦。咁但係其實你可以細心啲諗一諗咧，我都有同過其他 marketers 傾咧，嗰班人其實係冇個未必有 buying power 添。如果係一啲 luxury brands 啊咁樣，絕對會有機會發生嘅。咁至於 media 嘅，好多時都係自己已經去同其他 media 嘅 company 已經夾咗，咁我都會知道會去做。Surface 咧，我會覺得係一個深入啲嘅一個討論 topic 嚟嘅，因為嗰班已經係我 recruit 佢翻嚟做 focus group 啊，真係會去俾一啲好 honest feedback 嘅一啲 data 嚟嘅。咁而最後就係 internal data 啦，就睇條數啦，一定係每間公司都係睇自己個銷售額。咁我信邊樣好啲啊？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咧喺個 AI 上高啦，其實我哋可以點樣諗法咧？好多時都會問啦，個個都話自己勁，其實網絡上都好多潮語講啦 ，why not all？咁我哋都會係用呢個 approach。我係咪可以全部嘢睇晒咧？但係睇晒嗰陣時，我點樣分析咧？點樣去 integrate？甚至乎我能唔能夠去 generate 到我攞到個 insight 咧？好多時咧，我會見到好多 marketers 咧都會同我哋講，而家啲 insight 就好中意將好多唔同嘅 figure 砌咗好多圖表出嚟，跟住俾咗好多 metadata， 跟住就話翻俾你知 ，this is the fact。But this is not the insight, to be honest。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遇到一個幾大嘅 pain 嚟嘅。係啦，咁你會見到啦，我專登想講翻一句就係話，呢個 insight 好似唔係好啱我嘅 business 喎。
呢個都係一個幾 common 嘅嘢。好多時我哋都會同好多嘅 provider 啦，都會講話，喂，你可唔可以站喺個公司立場，代表我諗嗰啲咩嘢？你份 report 唔好睇，我都聽到好多都會咁樣講。咁其實點解會咁講呢？因為咧data 咧係一啲好死嘅嘢。點樣 interpret 一個 data 咧？就係今次我想講嘅一個議題。我打個比喻啦，我唔逐個講啦，我講頭兩個先。好多時咧都會有啲人咧就會講翻話不如好簡單啦，睇翻 demand and supply 咪可以睇到究竟我需唔需要做呢個 action 啦。我就攞非洲嚟做一個例子啦。咁其實非洲嘅人口啦 versus 佢嘅賣鞋嗰個銷售額咧，其實永遠都唔 match 嘅喎。咁係咪代表我應該去打呢個非洲市場呢？好似好多人未有鞋着喎。咁但係我哋忽視咗嘅嘢就係話 other than demand and supply 咧，其實嗰個地方咧，嗰個地方根本就唔中意着鞋。唔中意着鞋嘅時候，我點解要將佢有冇將佢做一個 consideration 咧？如果傳統上淨係睇以前嗰啲 figure 睇 metadata 咧，你就會見到好似唔 work 咁樣。咁另外一個例子啦。一啲 luxury brands， 如果你哋大家有留意做 marketing 啦，好中意睇一樣嘢叫做 negative sentiments。咁 negative sentiments 係咩咧？就係用啲 keywords 咧去 drive 一啲佢哋嘅 insight 出嚟嘅。咁簡單啲嚟講啦，如果我做 luxury brands 咧，往往會出現啲咩字咧？會出現咗 negative sentiments 咧。大家諗下咧，就會貴啦、買唔到啦、炒價啦、排隊啦、缺貨啦。好多時呢啲就會令到所有嘅名牌子咧都會收到一個好強烈嘅 negative sentiments。係啦，咁就會出現。咁其實代表住啲咩咧？根本上咧，對嗰個名牌子嚟講咧，其實呢個係讚賞我自己喎。哇！我啲嘢咁貴，越貴越多人，越貴越排隊，越貴越冇人買。其實我好開心，好成功。但係如果用傳統嘅 NLP 咧，就會出現咗極大量嘅一個 negative 嘅負面字出嚟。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 AI 上高咧，可以做到啲咩嘢咧？其實咧，我就唔係話要取代翻全部公司去做嘅。咁而家 AI 咧，其實基本上咧，好似可以一個我哋講笑咁講啦，哆啦 A 夢或者叮當。我個年代我兩邊都睇過，係啦，兩個都睇過。咁可以 consolidate 晒所有嘅 data。咁我咧就可以 base on 唔同 data 咧，我就自己做分析嘅。咁佢只要有一個 single 嘅 data 咧 collect 晒之後咧，我就可以將 Google 嘅 search data 啦，我將 social listening 嘅 data 啦，將 survey 嘅 data 咧，中間去做咗一個 comparison， 大家就可以攞到一個簡單啲嘅 insight。咁唔單止係咁樣嘅，好多時咧頭先所講啦，每個企業啦，在座咁多可能都會話啦，你哋明唔明我個 business 做乜嘢㗎？我個 business 係好 unique 嘅。咁啱喎，甚至乎咧，你會見到咧每一個公司裏面咧，甚至乎唔同部門咧，都會有唔同嘅諗法，包括 CEO、CMO、sales head， 甚至乎係branding， 每一個都有自己嘅諗法。究竟邊個為之啱與唔啱咧？同一 set data 咧，其實每個人睇嘅嘢都唔同啊。係啦，咁我哋去做到啲咩嘢咧？就係咧，包括咧，首先咧，而家我哋係可以將唔同嘅 data 咧 consolidate 晒一齊嘅，因為而家嘅tech 少少嘅世界啦，就個 database 已經係 strong enough 咧，可以將好多嘅嘢咧集合為一嘅。咁但係集合為一之後咧，咁我哋點樣去將頭先我所講嘅每個人嘅 business context 放咗去咧？傳統上嘅 AI 咧就係一問一答嘅啫。咁但係咧而家 AI 咧已經進步到咧可以做到一個叫 reasoning model。簡單啲講咧，就頭先講非洲嗰樣嘢啦。如果我有問題嗰陣時，我可以點樣去處理啊？佢有個 reason 去做嘅。而 agentic 咧，亦都代表住咧頭先我哋所講嗰啲咧，每一個部門、每一個 team head 嘅諗法咧，我哋都可以模擬入去個 AI 度。等佢諗嗰陣時咧，對住同一 set data 咧，佢都有唔同嘅演繹嘅。係啦，咁出嚟會做啲咩嘢咧？就可以傳統咁樣啦，睇翻啲 dashboard， 或者我真係好似 GPT 咁樣，但係專問翻自己嘅 performance， 問 insight， 都可以係一問一答咁樣去處理嘅。咁呢度就時間無多啦，咁我哋會見到其實如果要等 report， 傳統上嘅話就會等晒 data 啦。我執完 data 2個星期啦，再做埋份 survey 啊嘅 analytics 咧，又再2個星期。咁你見到網絡上都有個潮語啦，成日都講 old news is so exciting， 大家都唔想 suffer 係 from 呢個咁樣嘅 situations。但係 AI 咧其實佢都要 run 嘅，但係佢可能啲 data 一做完之後咧，我 preset 咗咧，每一朝都可以 run 到一個最 instant 嘅 report 出嚟嘅。係啦。咁當然啦，仲有啲 business impact 啊嗰啲咁我都唔多講啦。咁簡單啲講咧，就係用咗 AI 之後咧，基本上咧好多時有啲分析咧都可以好 instant， 同埋佢再 dynamic 啲，同埋會再 neutral 啲去 drive 翻出嚟嘅。咁係啦，咁時間冇多啦。咁我哋個 booth 就喺門口嘅啫。咁如果一陣間咧大家有啲咩想知啊、想問啊，咁可以 feel free 出嚟揾我，我都仲喺出面嘅。咁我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Thank you。
多謝晒 Jeff 嘅分享，請就座。相信大家都了解多咗啦，點樣可以將 AI 人工智能整合去到業務運營當中，令到業務可以越做越好。